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D， 咁啊今日同大家嚟到廣州公園前站呢 E 出口嘅五月花商場裏邊呢，上去4樓啊，一齊試下呢個乳鴿專門店叫做乳鴿集嘅。嚟到見到呢地方都幾寬敞，咁啊揾個位坐低先，乾淨企理得嚟呢，走唔甩嘅都係 QR code 掃曲啦。嗱，呢間乳鴿集呢，就話自己係乳鴿嘅專門店，咁一坐低見呢都幾靚仔啊，其實。咁啊啱坐低點咗幾個餸咧，不如咧睇下佢哋裏面嗰個工場嘅地方啦。嗱，咁行去前面咧，就見到咧佢哋呢度咧其實都幾好嘅，有個明檔，係啦。咁啊俾你咧睇到晒所有嘅醬汁啦，亦都咧見到裏面咧製作嗰個嘅過程啦，等等，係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你會見到咧成個明檔俾你睇到點做咧，其實都幾放心嘅。嗱，而家一嚟到見到個靚女咧，就幫我咧喺度剪緊呢一個嘅乳鴿，咁啊好方便啊，唔使自己做嘅。咁啊成隻做好咗先出嚟同你剪咧，咁轉頭食都方便。嗱，呢邊乳鴿未完咧，就已經見到呢個一口豆腐，係啦，望落咧都係外脆內軟嘅朋友啦。咁啊跟咗一個嘅泰式雞醬，另外咧仲有個金不換炒3種菇。咁啊問緊店長咧，呢3種菇究竟係啲咩菇嚟嘅？咁啊另外咧茶位啦6蚊，咁其實我覺得幾蚊係要俾人嘅。係啦，店長嗰3個菇係咩咧？蟹味菇、袖珍菇、白蘑菇。哦，原來咧係蟹味菇、袖珍菇同埋白蘑菇，係啦。咁啊試下味先啦。先試咗呢個咧一口豆腐，咁啊符合預期嘅。你見到咧外面咧酥脆之外，裏邊咧都係好軟滑嘅。咁啊配埋咧呢一個嘅泰式醬，就真係啱啱好啦。呢一個嘅金不換炒3種菇咧，雖然佢解釋完俾我聽之後咧，我都唔係好知邊種打邊種嘅，咁但係食落去咧，佢有種好特別嘅味道，我覺得真係似咧有蟹嘅味道嘅。我唔知道咧係落咗啲乜嘢啦，但係食落去咧係好鮮好甜，咁我配呢個菇咧啱啱好。嗱，呢一間嘅乳鴿專門店咧，果然咧係專門做乳鴿。咁啊食落去嘅時候咧，個皮咧除咗有一般嘅酥脆之外咧，好乾身啊！佢唔會咧油淋淋嘅，但係食到去裡面啲肉嘅時候咧，就好多個油脂好滑，咁啊真係做得好出色。最後咧嚟咗個順德嘅拆魚羹，嗱一打開咧都聞到好香咧嘅魚味嘅湯嘅味道啊！嗱，呢個魚羹咧，除咗好香嘅魚湯味咧，食落去嘅時候咧，裡面啲料咧都好豐富嘅，咁啊有少少似我哋碗仔翅嘅感覺，同埋咧佢嗰個嘅胡椒味咧好濃啦，咁啊好似我哋啲重口味嘅人咧就相當適合。我覺得咧可能比食個飯咧會更加適合一啲啊，配呢個乳鴿。嗱，今日咧一個人嚟探店咧食4個餸，咁啊係有啲多噶啦。咁但係咧呢幾款咧其實全部都好滿意，加埋應該都係120幾啊，122蚊人民幣。咁如果2個人咧其實都夠噶啦。咁啊大家咧都可以嚟試下呢一間咧叫做乳鴿集啦。餐咧112蚊就試完呢個咁好味嘅乳鴿集，大家有機會咧都可以一齊嚟試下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